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英英讀書會。如果大家係有 follow 開咧，就會發覺我係停咗一個禮拜，係冇傳送任何新嘅資訊啦。其實每次咧英英讀書會咧都會係每個月係進行一次recording 嘅。咁但係咧上次咧其實個 recording 其實做咗噶啦，咁但係都係覺得唔係好表達到我想講嘅嘢，咁所以就擱置咗。咁今日咧想講下一本叫做Iceberg Theory 啦，就台灣人撰寫嘅。咁佢就係關於一個叫做 Virginia Satir 嘅女士嘅作家啦。咁佢其實就係分享咗佢一個叫做冰山嘅，即係 Iceberg Theory 咁樣。咁但係台灣版就用佢嗰套咧，就再深層去表達呢樣嘢，點樣呢個 Virginia Satir 點樣去表達佢嘅冰山嘅概念啦。咁從而係即係除咗我哋可以好好咁表達自己啊，或者係了解自己多少少啊，就其實係可以幫呢個社會，我覺得係串聯唔同嘅人一齊啦，去理解佢哋多少少嘅。咁當然我相信冰山呢個冰山嘅理論咧，或者一個冰山模式啊，或者叫做一個 Iceberg Theory 咧，其實好多人都撰寫過，即係譬如弗洛伊德啊呢一啲。咁 Virginia 應該係即係再 further 去同大家分享呢一樣嘢啦。咁對於呢個台灣嘅作者啊，李中健咧，其實對於佢自己有一個深深嘅體會，因為佢幫到佢了解更多佢自己唔同嘅 background 啊，即係可能出身係有少少唔係一個好富庶嘅家庭，咁佢點樣一步一步向上啦。咁我鼓勵大家去睇一睇呢一本書啦。咁佢開初嘅模式咧，咁其實就係話呢一個 Satir 嘅冰山嘅模式，即係 Iceberg Theory 啦，其實係用嚟同唔同嘅人去溝通啦，亦都同自己去溝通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冰山其實係一啲咩嘅模式啦，可能睇過鐵達尼號嗰樣嘢。咁冰山其實就係喺我哋露出嚟嗰一角嘅時候咧，大家可能以為大家好理解呢一樣嘢啦，即係其實個冰山可能好藍啊，好白雪雪啊，好特別啊，好乾淨啊幾樣嘢。咁其實佢底底入邊咧，可能蘊藏咗好大嘅可能因素啊、原因啊、好大嘅資源啊各樣嘢。咁同人嘅一樣，就係你可能第一面見到嗰個人，你感覺嘅嘢係唔同啦。跟住再深層，可能識佢耐啲啊，或者即係無論係一個禮拜啊，去到幾年嘅層次咧，可能你會覺得，咦，你個感覺唔同咗，呢個人嘅體會唔同咗。咁我呢一期咧，其實深深體會到就係可能喺面試啊，喺見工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對方，尤其是一啲可能年資唔係好高嘅時候，佢哋睇嘅嘢係冇咁闊啊，嗰樣嘢，咁佢哋亦都會將嗰個問題推咗去見工，即係揾緊工嗰一方面啦，即係我啦。咁就會話哦，其實佢哋會覺得見到嗰個人，佢哋可能唔係好desperate for 呢一個 job 啊嗰樣嘢，或者你會唔會係跳唔同份工嘅時候，可能係跳得太活躍啊嗰樣嘢。咁後生嘅未必理解啦，咁但係 even 係一啲做咗好多年更加唔會理解，因為做咗好多年嗰啲咧，通常都可能係守住份工好多年啊，咁樣嗰樣嘢。咁我希望隨住今日嘅分享，係可以分享到大家呢個 Iceberg Theory，即係就係人哋點樣睇你啦，同埋你點樣睇人哋，同埋你點樣睇個世界咯。咁咧喺呢一本書咧，咁佢就分享咗一個 quote 啦，我都讀一讀，就係因為每一個人都是一座冰山，故事衝擊冰山帶來各種可能。咁就係講緊話，其實因為我哋每人都係一個冰山，或者我哋睇嘅嘢都係一座冰山嘅時候咧，我哋可能每次去 attempt 去了解呢樣嘢嘅時候咧，個睇法會唔同咗，嗰個 possibility 係唔同咗，個 probability 亦都唔同咗。
咁我覺得呢個其實好得意嘅，就係生活上邊就係冇一個必然或者一個必成嘅方法啦。咁其實係好取決於大家點樣去體驗個生活啊，或者體驗每一樣嘢。咁當然你見完份工，你覺得嗰個人係點解佢哋會咁樣睇你嘅咧？點解會咁樣？即係因為其實呢個世代其實我就唔會話開始咗一份工，跟住再騎後揾埋另一份工，因為我都想好好地做一份工啊。如果佢係真係俾到一個好安全嘅一個環境你，which 佢 claim 啦，咁就會可能會做耐啲啊，可能2-3年啊咁樣。咁當然啦，我諗大家睇香港嘅情況就係話，喂，你都會有 question，喂，究竟呢間公司會唔會喺香港會咁紮根咁耐咧？當然，佢而家請緊人，你覺得佢係喺度expand 緊個公司啊嘅規模啊嗰樣嘢，咁佢係喺度抌緊錢去 invest 呢樣嘢嘅，咁。呢個係一個好事啦，for 香港 of course。咁但係調翻轉睇就係我一個打工仔嘅心態，究竟其實間公司穩唔穩陣啊？佢會唔會喺香港 for 一個 long time 啊？定係佢其實喺度籌募啲資金，籌完之後就拜拜㗎啦。佢就攞咗呢筆資金就去投資，跟住之後可能揾一個即係代理啊去處理呢樣嘢。咁呢個亦都係我擔心嘅問題。但係我唔知點解而家即係無論係一啲獵頭公司又好，或者係一啲真係請緊人嘅主管都好咯，佢哋睇嘅嘢就唔係咁闊咁深度咯。咁我都會建議佢哋去睇一睇呢一本書嘅。咁呢本書亦都講咗話停啦，即係譬如 pause for a moment 去諗一諗嘅思維，或者諗一諗人哋俾你嘅問題咧，係會好少少嘅。即係譬如話人哋會問你點解你呢份工做咁短時間啊？咁你可能好暴躁咁就會諗其實個主管對我唔好啊，嗰樣嘢咁樣。咁當我哋停一停去諗一諗嘅時候咧，咁就可能會發覺唔係，我就可能好婉轉咁樣去答呢一個問題咁樣啦。咁今日我就唔想話 drill 太多按呢一樣嘢。咁呢本書有講過提過話呢個 iceberg theory 可以投放喺一個工作嘅處境，喺職場生活中啦。我哋可能無法去意識究竟自己係對於外邊嘅反應係有過大嘅情況。咁當然如果我去reflect on 自己近期嘅一啲脾氣啊，或者嗰樣嘢都會有一啲即係oversensitive 嘅。咦？點解好似有人踩到我條底線啊？我就突然間好似有啲火爆咁樣。咁無論係一個天氣嘅問題，或者就嚟放假嘅問題，或者打風嘅問題啦，咁我亦都喺內心入邊係掙扎緊，去 reflect 緊自己點解會咁樣咧？究竟係咪真係我唔可以再同呢一個人去溝通啊？定係我要用一個唔同嘅方法，或者我係投放太多我期待太多啦對呢個人，即係無論係屋企人又好，出邊嘅朋友又好，或者見工嗰個 manager 又好。咁所以我亦都會想同大家講，就係大家可以去 reflect 下自己當下嘅一個感覺啦。咁亦都去希望去改變自己嗰個我自己啊。呢個 case 係一個火爆嘅性格啦，咁亦都呢本書亦都提到嘅時代已經改變啦。咁過去其實一個個世界或者個城市其實係 run 得幾好嘅時候，即係賺緊錢啊，係一個成長嘅模式階段啦。咁我哋而家係一個沉澱式嘅，即係個市道可能差啊，咁嗰樣嘢。咁我哋呢個年代或者呢個時代就應該係更加增加我哋嘅 flexibility 去裝備自己啊，或者睇開啲啊，睇快啲啊，或者將呢個世界可能有啲必然嘅嘢就 relax 少少，就係話其實個世界變緊，我哋應該都要慢慢咁樣去 relax 少少，即係唔可以放太重嘅一個包袱喺人哋嗰度。我哋要建立我哋自己一個開心嘅模式。我哋要感恩我哋今日所得到嘅嘢，無論係好天嘅太陽啊，佢嘅溫暖啊，我哋有食水啊，各樣嘢，即係好多其他第三世界其實都冇呢樣嘢嘅時候，我哋應該去感恩，去好好咁享受而家嘅當下咯。咁呢個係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一樣嘢啦。咁我都講過，其實之前真係錄咗一段嘅，但係我真係過唔到自己話，即係去求其咁樣去 press share 咁樣，咁就所以停咗一個禮拜。去重新今日過咗中秋節啦，希望大家中秋節快樂啦。
去重新錄過呢一本書，因為我覺得我唔想 skip 咗呢本書啦。第二樣嘢就係想好好咁樣分享俾大家一個 iceberg theory，好簡單嘅一個 theory，但係可能我哋真係好多時間都聽過，但係每個我諗作家啊或者每個思想家去分享個模式係唔一樣。咁我希望大家都去搜尋下去睇下呢一本書啦。我相信我哋係可以隨住睇書係去 understand 唔同嘅嘢，而去改變我哋每一日去同唔同事件啊、物件啊、人啊個睇法嘅處境係唔一樣嘅。咁今日就分享到呢一度，咁我就希望大家可以去睇一睇呢一本李中健著嘅 Iceberg Theory 啦。咁係一個對話嘅練習，佢亦都係面對咗我諗我哋唔同階段需要聽到嘅一樣嘢。咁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咁下星期再見，Thank you。